不想回憶，未敢忘記嚇。一樣啦，我係即係要講到嘅就係我睇當時喺歷史博物館前面啦，就同我嘅一個同伴係香港學聯嘅同伴陳清華，就一齊喺歷史博物館嗰度加入咗一條人牆。咁嗰個人牆咧就疏疏落落，以前咧就幾萬人嘅，咁而家咧就得嗰幾十人。一條人鏈咁樣啦，咁我哋坐喺度就同即係幾百人嘅軍隊咁樣就對住佢哋攞住衝鋒槍啊咁樣。佢哋就未有行動，因為時間未到。咁後邊咧就喺嗰個歷史博物館後邊咧，大概係12點後啦，就係有呢一個信號彈。軍用嘅信號彈就向天安門嘅上空咁樣就 V 咁樣就不斷係咁樣發射。就信號彈冇幾耐之後，我就聽到遠處樹叢後邊開始有槍聲，就由遠而近。咁然後冇幾耐就聽到好多人喺度慘叫啊、喊啊，就抬住嗰啲嘅死傷者啊，咁就去到我歷史博物館我右手邊嘅一個臨時嘅救護站。亦都喺呢個時候咧，就有個有個小朋友我嘅記憶之中，佢係12、13歲啦。咁陳清華就話佢大少少，應該14、15歲。我唔知點解我喺記憶裏邊佢係好細個，因為佢仆咗喺我膊頭度喊，咁佢就嗌話哥哥啊哥哥啊，我哥哥俾佢哋打死咗啦咁樣。咁佢手上面就攞住一塊石頭，咁佢攞住塊石頭咧就想衝向前面嘅軍隊。咁我就死命攬住佢，我話小兄弟啊，唔好啊，危險啊咁樣。咁佢喺個膊頭度喊咗一陣之後，就前面有架救傷車就悲鳴住咁樣離開啦咁樣。佢就跟住就追住架救傷車，就咁嗌哥哥哥哥咁啊，追住架救傷車去。咁我就睇住佢背影，咁我諗住即係唔會再見到佢啦。哎呀，又唔記得問你叫咩名咁樣。咁喺大概係大半個鐘到啦，咁就見佢即係佢血淋淋嘅軀體就被抬咗翻去嗰個救傷站咁樣。當時就啲人即刻急救啦，成身都係血啦。咁佢啲血咧應該係喺嗰個佢個係嗰啲血係應該喺個腹腔嗰度流出嚟。咁然後咧就係阿陳清華咧就幫手嗰啲醫護人員咧就撳住佢大髀，因為大髀係咁震啊。咁佢撳住佢大髀，咁就撳住啲血管啊，等佢唔好流咁多血咁樣。咁佢哋就幫佢係做心外壓去救佢咁樣。咁到咁上下幾分鐘到咁樣，咁不停咁搶救。但係後來就嗰啲醫護人員就同陳清華講話，唔使再撳住啦，即係救唔翻啊咁樣嚇。咁呢個時候我就好即係 sustain 唔到自己啦，支撐唔到落去嚇。即係想暈想嘔啊咁樣。咁啲人就喺呢個救護站嗰度唔好意思啊，因為我每次講親咧，我要去翻個天安門嗰度，係有陣時咧呼吸都好困難。咁呢個時候就有個女醫生咁就走埋嚟握住我隻手咁樣。唔係呢個時候就突然之間聽到人群裏邊就嗌香港學生上救護車，咁樣有新嘅救護車嚟。咁我哋嘅話，我冇事，我做咩要上救護車？救護車咁細，你快啲送啲傷者啦咁樣。跟住我哋唔肯上，跟住第二架嚟到，有更加多人嗌香港學生喺邊？香港學生上救護車咁樣。咁我又再次拒絕，同陳清華一齊拒絕。咁然後有個女醫生走埋嚟，握住我嘅手，望住我，佢就話孩子啊，你聽我講，你一定要上救傷車啊！
你一定要離開一個天安門廣場，你要翻到去香港，你話俾全世界嘅人聽，今晚所發生嘅一切，我哋嘅政府係點樣對待佢嘅人民咁樣嚇。咁然後就因為佢望住我個樣咧，我好，我唔知道點樣講啊！即係我覺得我個膊頭好大嘅重擔，但係我又唔忍心唔去許下呢個承諾。我知道我一上咗嗰部救護車咧，我嘅人生會唔同噶啦嚇！我可能我會得返條命，但係我條命我個生命嗰個嘅個內心咧就已經係唔再一樣啦。後尾我就係上咗救護車，佔咗個救護車一個好珍貴嘅位置，離開咗天安門廣場，就去到醫院。咁醫院嗰個救護車個門一打開，一個字血。救護車裏邊有個年青人受咗傷啦，身係血啦。打開門嘅時候，啲醫護嚟接我哋啦，攞住擔架嚟接我哋啦，擔架係血，醫生袍係血，護士嘅手又係血，地下係血。咁然後就我哋嗰個仍然可以救護車裏邊嗰個嘅年青人被抬咗落去之後咧，就有其他一啲義工咧，就係去扶佢，即係扶住另外一個，唔係我嗰個，係另外一啲係唔知係邊度嚟嘅，扶住另外一個傷者就問，好大聲咁問啲醫護，急症室喺邊？急症室喺邊？呢個好緊急啊！咁樣，咁個醫護講咩咧？醫護話：你跟住個地下嗰啲血去啦，咁樣。呢個就係血債啦，嚇咁所以嗱，我係一個好普通嘅人，當時係一個好普通嘅學生，我而家係一個好普通嘅媽媽即係我淨係可以繼續去為我自己嘅承諾去又一次翻去天安門。去將當時嘅情況講俾大家聽，咁我希望大家即係個內心，如果係即係我覺得我對人性係有一個嘅期望嘅，只要你係即係你順住你嘅天性我哋嗰個嘅良知嘅話，你一定係會有反應嘅話，你可唔可以為咗呢一個真相，係用你幾個鐘頭去一個地方，一齊嘅為佢哋點一支蠟燭，為佢哋，為自己自己嘅內心去點燃呢一盞燭光。我哋係拒絕黑暗，選擇光明。